Hello，大家好，我係張新芬師傅啊，又到咗咧同大家分享一啲玄學小知識嘅時候咯喎。咁咧，我睇翻好多啲人咧都講啦，問起咧，師傅啊，你曾經講過咧一個物底算盤啦嚇，其實，我又唔係好記得你點用喎嚇，可唔可以再講多一次啊？當然冇問題啦，講到呢啲可以幫到大家就係增加你嘅財運啦，甚至乎對你事業有幫助嘅嘢，我當然唔介意再講多幾次啦。嗱，今次記得咯喎，要 like and share，同埋好好收藏佢喎，咁方便你隨時咧自己就係聽翻啦、睇翻啦，甚至乎 share 俾你嘅朋友，我都希望可以盡量咧幫到多啲人啦嚇。好啦，講到物底算盤咧，又講少少咧，即係算盤嘅一啲嘅知識啦嚇。今次可以講多少少啦。咁其實算盤咧係啲咩嚟嘅咧？就係話，其實喺我哋以前古代咧，咁大家都會有時睇一啲片啦，睇啲戲會見到啦。啊，我哋去到一啲，尤其是啦，去到一啲就係飯館啊，或者啲小店啊，食飯嘅時候咧，通常入到去啦，無論左手邊或者右手邊咧，一定有個台面啦，有個掌櫃啦。咁我哋成日都會聽到咧，掌櫃咧喺度踢踢踏踏咁喺度計啦嚇。賣嚟3錢6分啊，賣嚟4兩5錢啊咁，跟住個掌櫃咧就踢踢踏踏喺度計數啦，計好晒，然之後就係多謝客官成為幾多錢啦，咁啊記帳啦咁啊，哇！啲算盤啲聲咧，有時咧尤其是去到啦嚇，其實以前都興有會計呢樣嘢喎，唔係就係依家嘅喎。咁啊每個月啦啲時間咧，個掌櫃咧都會喺度咧踢踢踏踏咧就喺度計啦嚇，今個月即係我哋入咗幾多客人啦嚇，我哋就係支出咗幾多啊，諸如此類就不停都會喺度計咧，然之後報帳咧就俾個老闆咧，然之後睇下嗰個月份裏邊啦，或嗰個年度裏邊啦嚇，究竟係即係賺錢啦、蝕錢啦，諸如此類嘅。咁所以其實算盤咧喺做生意啦，尤其是做生意嘅人咧，其實就已經代表咗咧佢生意裏邊嘅其中一個工具啦。咁當然各行各業有唔同嘅工具啦嚇，裝修師傅有裝修師傅嘅工具啦，做律師有做律師嘅工具啦。咁但係基本裏邊咧，算盤咧係一件咧喺古時嚟講咧係，喂，你做生意都基本上都好難係離開嘅一件物件啦。算盤而家咪計數機咯。咁有人會問算盤同計數機有咩分別？有，算盤個聲係特別響㗎。我哋咁講啦，做生意咧一定要叫響賣，所以算盤嘅聲音咧，其實都係催財嘅一種方法嚟嘅。好啦，咁啊講翻我哋主題，物底算盤有咩分別啦嚇？傳統我哋知道嘅算盤咧，全部咧係疏窿啦，係咪？即係睇到通透啦。咁好啦，算盤咧就有分咧一啲算字啦，我哋講幾多檔啦嚇，檔數越多嘅咧，即係計嘅數個數值就越大啦嚇。咁好啦，一般普通嘅算盤咧，大概啦就有啲係6檔算盤啦，有啲係12檔、18檔，咁有啲算盤啦24檔。我記得以前咧啲人鬧人哋孤寒市儈乞人憎咧，就會話：嘿，你個算盤36檔嘅。哇！佢計到好精㗎啦，咁所以你都想像得到啦，算盤係可以即係去到幾多檔數，計幾多數啦。好啦，當一個算盤個底封密咗嘅時候，咁即係點啊？滴水不漏咯喎，咁所有嘢滴水不漏，自不然我哋講緊啦，催財啦、聚財啦，就會相當之好咯喎。好啦，喺風水物品當中咧，我哋有好多材質去做嗰件風水物品啦，以用金屬啦嚇，當然。唔係講緊即係黃金啦嚇，譬如咁講啦嚇，係鐵啦、銅啦、鋁啦、石啦呢啲金屬嘅嘢去做，係一件風水物品咧。金屬物品催財啊或者催運咧係尤其快嘅，因為係金屬嘅原因啦。好啦，當一個算盤由本身以前嘅木質嘅算盤變成一個金屬做嘅算盤，哇！呢個算盤當然已經係非同凡響啦，而加埋佢物底喎，咁佢本身已經代表。喂，有錢嚟我哋先會打算盤，算盤先叫響叫賣噶嘛。咁所以物底嘅算盤亦都係好好地幫你聚咗財啦，甚至乎咧有時就係話，尤其是去到現代啦喂，好多時一啲做營銷啊 sales 嘅朋友，唉，師傅啊，最近啲生意都唔係幾好喎，有乜辦法可以令到個客咧容易簽到單啊，簽到嘢啊？物底算盤就幫到你手啦。
嗱，所有啦嚇，我哋講即係做生意，甚至乎係打工收入唔定嘅人咧，呢一個物底算盤咧係相當之可以幫到你手喎。講咗咁耐，睇下咩叫物底算盤好冇？好多都仲未有個概念係咪？嗱，我哋呢度咧，我哋自己咧就有一個咁嘅物底算盤啦嚇。咁當然我就精心設計咗啦個物底算盤，最重要咧裏邊咧我整咗一個咧就係催財催你點樣收入嘅一個符號喺裏邊啦。呢一種就叫物底算盤，你睇下個底咧，我哋完全咧就係蜂蜜嘅底嘅，呢個金屬做嘅。我記得以前有個笑話咧，咁我有個客人咧就教咗句物底算盤啦，我係教佢打算盤，你知唔知佢仲有啲咩？佢去熬嘅算盤啦，算盤啊唔係熬嘅，係真係咧啲算子上邊咧俾你喺度剔剔塔塔喺度喐喺度打嘅。OK， 好啦，尤其是本身即係嗰個收入啦唔係定嘅一啲嘅行業嘅朋友啦，咁當你喺見個客人之前咧，你可以攞個算盤出嚟就打下嗰個算盤啦，啲算字啦，唔係熬打下個算盤。好啦，又或者而家大家都興嘅用一啲即係社交軟件啦同人哋去即係約或者甚至乎係社交軟件裏邊同對方喺度傾談嗰個生意嘅時候咧，咁你有兩隻手噶嘛，係咪？一隻手咧就喺度打啲信息啦，同對方傾啦，另外一隻手咧試下分出嚟就打下個算盤，好得意喎！個生意咧係容易傾好多嘅喎，亦都容易翻嚟嘅喎。呢一個咧就係俾大家咧就係不定收入嘅一啲朋友咧就係用啦嚇。咁有啲人會話啦，師傅我本身咧都只係咧一個打工嘅人，我啲收入基本上都好定嘅，咁我整一個物底算盤有冇用啊？梗係有用啦！算盤除咗可以幫你催財之外咧，仲可以咧幫你儲錢。咁我相信大家好多人咧對儲錢咧有時都幾頭痛嘅，因為每個月出糧咧當日咧一定會有一個魔鬼一個天使咧就話俾你聽用錢啦魔鬼就話買啦，個天使就話儲錢啦。咁每個月都係咁樣經歷啦到最後嗰個月，我又儲唔到啦，我又去唔到我嗰個目標啦，點算啊師傅唔緊要師傅喺大廳可以幫到你嘅。咁好啦，呢個物底算盤有咩用咧？就係話可以幫你真係可以儲到錢嘅。有兩個作用兩個位置你可以擺嘅。一個咧你就可以擺喺自己一個夾萬嘅裏邊啦。一個咧就可以擺喺咧大門嘅門後邊。呢個咧方法咧兩個咧都可以幫到手嘅。咁當然個分別喺邊度咧？就係話如果你擺喺大門嘅話，咁你成家人咧都可以受惠到啦咁當然你話師傅我貪心啲，可唔可以屋企即係我有3個人，咁可唔可以一人擺一個？咁當然可以啦。如果你唔怕太麻煩嘅話，咁係可以嘅，可以一人擺一個嘅。咁至於擺喺夾萬裏邊咧，因為本身夾萬嘅作用咧，亦都已經係幫你守住個錢啦。咁再加埋一個物底算盤落去咧，當然可以再幫你咧，就係計好啲數啦，等自己咧個頭腦咧就係清醒啲啦，唔好亂咁使錢啦。亦都係啦，本身譬如你係租屋嘅，大家都會諗我租屋會唔會有唔同咁樣？其實咧，如果嗰間屋你係即係租翻嚟嘅，咁我會考慮就係話，不如建議你個算盤就擺喺夾萬裏邊啦，就會好啲嘅。咁如果嗰間屋你係自己擁有嘅，咁可能個算盤就擺喺門後邊咧，個效果會比較大啲嘅。不過咧，我呢度咧都仲要提醒大家一樣嘢，所有嘅風水物品咧，我聽過好多啦，亦都真係親眼都見好多咧。最後咧，佢開始失效啦，冇用啦最大嘅原因喺邊度咧？就係大家冇好好地去對待佢，由得佢生鏽啦，由得佢爛啦，咁跟住就話嗰件嘢唔得。你要知道所有嘅工具一旦當佢出咗問題嘅時候，嗰件工具係咪幫唔到你啊？有時甚至乎咧就會累你嘅喎。你日常生活都係啦，你冇好好地保養你個電腦，個電腦出咗問題，你咪頭痕啦。你個手提電話你唔好好地處理佢，佢出咗問題，你咪有頭痕啦。所以風水物品都係一樣嘅，尤其是我今次同大家講嘅呢個物底嘅算盤係用金屬所做嘅，大家亦都係要盡可能將佢維持住一個好嘅狀態，令佢就光光鮮鮮啦，乾乾淨淨啦，咁先至可以達到咧一個
理想嘅風水效果嘅。OK， 嗱，希望今一次講呢一個麥底算盤啦，亦都講咗算盤嘅一個典故啦，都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咁留意住我嘅最新有啲咩片段，再同大家分享啲玄學小知識。記得啦 ，like、share 同埋分享俾所有人。記得訂閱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